咁終於都嚟到英國啦。其實由決定嚟英國到真係到步咧，就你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。決定咗要嚟嘅時候咧，就係舊年年尾啦。咁到依家六月中嚟到英國，咁中間都經歷咗好多事情嘅。咁嚟到英國啦，咁講翻之前申請嘅情形。其實依家就好多網絡都有提到點樣填表嗰啲噶啦，咁嗰啲我都唔再多講。咁係有幾樣事情咧要提翻大家，臨出發之前要準備嘅。咁大家定完出發日期之後咧，有三件事情係一定要做咗先嘅。咁第一件事咧就係喺 UK Government 嘅網頁嗰度揾翻有邊一個供應商咧係提供個 test kit 嘅，咁就大家要訂翻。Day 2 同埋 Day 8，即係第二日同第八日去檢測嗰個 test kit 咧，其實就每一個人都需要做一份嘅，所以無論大人小朋友咧，大家都要預備定嘅。咁因為疫情嘅關係咧，我哋會有十日嘅隔離啦。咁英國政府咧就好好嘅，如果大家想早啲離開隔離嘅話咧，咁可以訂埋 Day 5第五日嘅測試嘅。不過咧，個人就覺得未必有咁嘅需要。點解咧？因為做一個測試嘅話咧，基本上咧都需要有兩日時間先至會有結果嘅。所以你做完 Day 5嗰個 test 之後咧，可能都要去到第七日，甚至乎係第八日先至會有個 result， 你先至可以出關。咁我覺得。除非你有特別的原因，如果不是呢，我覺得就不需要特別浪費金錢了。當大家在網上訂購了這個 test kit 之後，通常都會收到一個 email confirmation 的，大家記住一定要印翻個 hard copy 出來，因為呢大部分的航空公司呢都會在你上機之前問你拿了這個 confirmation 才會給你上機的。我哋就要填一张叫做 locator form， 咁每一个成人都要填一张嘅，小朋友就可以跟住爹哋或者妈咪是但填一个就可以噶啦。咁几时要填呢？就系你到达英国前48小时先至可以填嘅，就系计你到达嗰个时间，唔系计上机时间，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。Locator form 主要的用途呢，其實就是方便英國政府在頭十日隔離的時候呢，他們可以聯絡到大家的地址呢，就要填回你們會逗留的地方。如果電話呢，其實你可以填香港的電話號碼都可以的。去到之後呢，當你做 test kit 的時候呢，其實都還要再做一次 registration 的，到其時呢，大家如果方便就最好可以填回英國的電話號碼了。因為呢，英國政府呢是真的會每日會給你電話，甚至乎呢上門去看看你有沒有做到隔離的。上機前72小時咧，大家要做咗一個叫做 COVID test 嘅報告先嘅。咁嗰個咧就一定要大家要留意翻咧，係要香港政府認可嘅機構做先得嘅。咁上機前咧，航空公司一般要你出示呢、這個呈陰性報告嘅結果之外咧，咁你去到英國過海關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睇翻呢一個報告嘅。所以大家記住留意啦，係上機前72小時內一定要做咗嘅。頭先同大家提到嗰三件事情咧，我都會將佢再寫一次喺個 description 度嘅，大家可以重温翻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都可以直接聯絡我，或者喺下邊留言嗰度提出，咁我都會盡量為大家解答嘅。隨住疫情嘅變化啦，咁頭先我講嘅資料咧，都可能有機會會有變動嘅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新嘅資訊想同我分享嘅咧，我都好歡迎嘅。咁我亦都會同其他網友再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就最主要大家香港人加油！頭先提到嗰三件事情咧，我都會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咧再寫一次，咁方便大家可以查閲嘅。咁大家如果真係填方嘅時候遇到咩困難咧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，我會盡量為大家解答嘅。咁下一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隔離十日究竟有啲咩可以做，同埋有邊啲嘢咧係一定要做咗先嘅。咁下一次我哋再見啦～